兄弟，我而家喺邊？我而家喺西貢碼頭啊！我而家西貢碼頭啦，西貢碼頭旁邊咧，有啲咩 Circle K 啊、餐廳啊嗰啲咁樣，咁啊喺度補給咗先嚇，或者係食咗早餐先，跟住咧先至再坐車或者搭船啊。今日咧，我去海岸公園啊，其實係一個保育區嚟㗎嚇，一個保育區嚟㗎。咁今日咧，我同阿容姐就會由呢度出發，咁啊去到海峽再同大家講。搭7號小巴。因為我網上邊睇咧，呢個係一個海岸公園嚟嘅喎。珊瑚保育區咯。好似話咩？有好多人嚟呢度睇珊瑚啦，即係政府有啲咩有個艇仔喺度，一陣間經過嘅，話俾你聽啦。喂，呢度好多蝴蝶。好多人嚟呢度搭船仔出去睇珊瑚啦，喺架船度。咁你潛落去咯？潛落去，人哋潛唔到咪坐架船出去睇啫嘛。我哋呢啲啊，梗係潛落去睇啦，趴喺水入邊睇啊。左定右？向上。今日我同阿容姐咧嚟到海下灣呢度啊，呢個係一個自然嘅保育區。繼續向上係咪？唔係向上，向上嗰度係我哋落巴士嗰度啊，落 van 仔嗰度啊。轉咗。即係依啲已經有咩？即係上落車就喺呢邊啦。海下係玩獨木舟呢啲係最平嘅地方，100蚊就得噶啦，其他地方唔得。包埋沖身喎。係啊。最緊要呢樣。咦唔係喎，沖身包埋沖身係包埋沖身。唉，你去換衫嗰時你會好難頂嘅。嚇！好窄個位俾你嘅咋。而家呢度80天啊，獨木舟平咗80啊。頂爛市啊！周6日先至100蚊啊，幾平？頂爛市啊！喂，今日咪咩咯？你知唔知以前疫情嗰時幾貴啊？哦，梗係啦，啲咩個個躝晒嚟呢度。唔係呢度對比出邊有，呢度係最平嘅。係。但係因為佢遠啊嘛，呢度。係。而家今日嗱，呢度係香港嘅好景士多啦。今日幫阿容姐。入邊仲有一間嘅。今日容姐加個咪。唔係啊，唔該。嗱，通常我哋咧喺呢邊咧就會方便啲嘅。係。呢度玩睇。以前150啦。係嘛？250咯。嗱，呢度就雲海士多。係。佢呢度最方便啦。即係你一出去咧就可以直接落去啦，落海啊！係喎，幾爽喎呢度。係啊，呢個獨立板啦。哇！你睇下呢度。如果你喺度租獨木舟咧，就可以喺度攞件救生衣啊，攞個獎啊咁。係。係啊。嗱，好多人準備出海啦。而家有個水都好似有啲地方清，有啲地方唔清，你睇。有啲地方好。係啊，見到有啲。不過呢度係沙灘唔同，我諗出到去應該係好清嗰啲水。即係呢度去大灘灣仔。係啊，我哋去灣仔咯。你睇下有啲獨木舟幾多？生意好嗰時啊，全部都租晒出去㗎。以前疫情啊，成日都係，哇！你唔提前 book 啊，冇嘅。嗱，呢度有一個咩嚟㗎？石灰工業。係啊。哇！摸下得唔得？可唔可以摸啊？掂下得唔得？入邊啊，燒窯啊，喺呢度放柴火入去啊！哇，咁大個燒咩啊？你哋啲城市人乜都唔識，真係。
嗱，呢度加二，下邊嗰個位，呢個位加二，上邊就有咩？你睇下，上沉下沉，跟住水位，跟住應該要退水啊！呢下邊應該好多珊瑚嘅。咦，佢冇寫住唔俾航炮啊？喂，係咪呢首啊？係咪呢首啊？係啊，下邊好多大魚。哦，即係佢打側咗，而家我哋見到隻船係打側咗嘅，係嘛？打側咗。哦，係啦，終於影到。咁啊，飛一飛海下灣呢度。我要留意翻啲電池先，而家80%。唔係，佢呢個係彎咗落去一個海灣嚟噶嘛，即係啲資料話係冇咩雜質嘅，所以好清嘅。我哋平時見到嗰啲底、啲湖底啊，即係嗰啲海底啊。佢話呢個咩海洋生物多樣性啊嘛。我記得前邊有幾個島仔喎，咩島啊？你講過嘅咩洲啊？咩磨洲啊？有個龜島啊，係啊。如果撐獨木舟，可唔可以撐到過去咧？佢俾唔俾你撐咁遠？俾唔俾你撐咁遠啊？佢會唔會有個規限喺度？啊，睇能力。OK。就話知你冇翻嚟。喂，一陣間我哋出翻去買個防水袋。你話穿咗個窿嗰個，你買翻個啦。買㗎。啊，咁點啊？入水喎？個景都幾靚啊！啲石灘嗰啲。都幾襟玩啊啲電！我而家飛咗咁耐，都仲有54%嘅電咯。喂，即係嚟呢度航拍，其實一嚿電都可以玩晒，一嚿電可以玩晒。冇嘅，你奄尖啲拍多啲嘢嘅，咪2嚿咯，即係唔使孭3嚿咯。我有個石礁喎，見到即係幾嚿咁樣。呢度都幾好玩啦，幾靚啊！咪呢個景靚啊，因為佢海底裏邊有啲沙啊嘛，又清喎啲水。但係即係自己垃圾自己帶走啦，帶走埋自己啦。開放啦，開咗門。開咗門。但係開放你要有預約㗎。嗱，個紅色桶嗰個位咧就好多嗰啲毛仔啊。毛仔珊瑚魚嗰隻叫咩？個小丑魚，係啊。佢下邊咧，啲人啊坐喺兩邊，佢中間嗰個位咧，佢咪係玻璃嚟噶咯，係啊，睇下邊啲珊瑚咯。但係佢話唔俾釣魚啊嘛。頭先我見到個牌寫住唔俾㗎，呢度唔俾㗎，所有嘢都唔可以帶走㗎，保育區啊，任何嘢都唔可以帶走嘅呢度。海事處成日有人喺度㗎啦。成日人夾住你班友。屌，帶走一粒沙都唔得。注意野豬出沒喎，真係寫住個牌喎，真係唔係講笑。
咪等我嚟個總結啦，即係海下呢度，即係如果你話你係即係唔係專業嗰啲，你話初哥嗰啲咧，呢度其實我覺得係呢個如果上山嘅話咧，係有少少難度嘅，即係我覺得譬如你5級，我諗都有3級咯，即係佢主要都係有啲路唔清晰咧，咁你因為佢又收唔到啲電話咧，咁所以你有時你好難話跟住個地圖行啊，你行下佢又收唔到，行下又收唔到，咁有啲路咧佢又草叢比較多咧，咁之前有啲人咧就有幾有心嘅，即係將啲繩咧綁咗喺啲樹度嘅，但係你好難話，因為佢每個人綁嗰啲繩咧，嗰啲顏色都唔同啊，即係好難話劃一。咁有時就你跟呢個顏色又跟唔到第二個顏色啲咁樣咧，咁所以就因為你去嗰邊其實係揾嗰個咩棺材石啊，同埋嗰個咩石啊？棺材石同埋咩石啊？啲人走啦，佢哋有白沙咪。佢呢度嘅山唔知火咩石，自己揾啦。咁啊，即係因為你上到去其實都有一定嘅難度嚇，有一定嘅難度。即係我覺得如果呢度嘅話咧，就適合立嘅，好似大家見到啦嚇，有啲人玩浮潛啦，有啲人玩獨木舟啦，係嘛？即係呢啲水上活動好咯嚇，即係你航拍都得嘅，冇所謂㗎，係咪先？露營啊嗰啲咁樣咯。但係如果你話行嘅話咧，我覺得就悶啲嘅，因為你一不停係咁喺啲草叢裏邊行啫嘛，係咪先？即係你除非你有好有目的或者係鍛鍊啊、健身嗰啲，你見唔見到？呢個可唔可以 zoom 埋啲啊？呢幾條啊？呢幾條啊？嗰啲咩啊？海參啊？係嘛？海參啊？有遮煙嘅地方俾人霸晒。經過漫長嘅行山之旅，哇！我唔夠，我唔掂啊，因為我蕩失路，行下蕩失路，但係後尾又會後翻嚟用啫。但係呢度係一個劃咗為露營嘅地區咯，你哋睇一路啊啲景都幾好啊嚇，幾靚。你唔可以抌喺度，打同仔咁玩㗎，一齊揸手啊！哇，得啦條。